全部師兄弟驗頸，睇下仲有冇卧底僵屍。你驗咗未啊？我驗咗咯。喂，你有冇俾僵屍咬啊？嚇！嚟，你驗住先啦。嚟啊！用下你啊！好啦，好啦，得啦。嚟，坐上嚟啊！誒，頭先啊，發現僵屍嗰陣啊，你仲有80個等緊驗喎，得啦。喂，你有冇睇過孟超嗰邊錄影帶啊？冇啊。嘿，咁你就走寶啦，嚟啊嚟！嗱，借俾你睇啊！你傻嘅咩？頭先阿 Sir 話今晚拎俾電視台播噶嘛，方冇得睇啊？咁都出得街？Yes Sir。孟超成日匿埋喺廁所做咩啊？叫佢即刻出嚟！呢啲嘢搞到個窿，唔會變僵屍㗎係嘛？孟超啊，今日機揾你喎。哦，嚟。咩事啊？嚇！攬住個塔唔使做啊？驗頸啊！哦。師兄，你傻油定驗頸㗎？喂，見親女人都係咁嘅，咁失儀態，失禮同僚啊嘛！順警司揾你兩個。喂，好聲啊 Sir，goodbye Sir，goodbye Sir，拜。你兩個首先恭喜我，然後互相道賀。係咪升職加薪呢？因為有獎金。督嘢吩咐我哋組織猛鬼部隊，我做主持，你兩個協助。猛鬼部隊啊？做乜嘢㗎？捉鬼、捉僵屍。喂，家 Sir，唔使下啦，即刻準備招募隊員。扮燉咗冬菇，打咗柴，踩過上司條尾，溝過幫辦條女嘅，好跟住嚟啦，翻身有無啦！戇居，猛鬼部隊，你玩咪我份啊！有鬼咧又係死喎，冇鬼冇功立咧又係死喎，乜嘢啫？傻都唔睇，守水塘好過守義莊啊！睇你個衰樣啊，你要去參加，盞死梗啊！講乜嘢？分明啊揾笨。升職加薪，薪水加倍，有房屋津貼，1年升沙展，2年升幫辦，3年升警司啊！哇，大佬 ！Good morning, sir。警員37119申請加入猛鬼部隊。咩字？我識GHOST，Ghost 係鬼咁解，係咪有埋紅膊頭㗎 Pass。考慮清楚未啊？一清二楚。有冇後悔？永不言悔。咁你簽個字先啦。Yes, sir。好，而家本人代表全沙頭角警署恭喜你正式加入猛鬼部隊。Thank you, sir。阿 Sir 啊，呢張海報我可唔可以 keep 住佢咧？攞翻屋企留念啦，得閒就睇下邊個咁大整蠱加呢幾行字落去。阿 Sir 啊，乜升職加薪係假㗎？何止係假㗎，直頭係騙局嚟添啦！阿 Sir 啊，我而家退出唔參加得唔得啊？哎呀，而家退出係咪想受紀律處分啊？啊，輕則革職，扣退休金，重則監都係得你坐啊！我未叫你坐低，你做咩坐低啊？我知你興㗎啦，我去食晏，你慢慢坐啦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可唔可以維護我少少嘅尊嚴，唔好俾出邊班手足知道我上咗當？我哋一齊應承你。小陳，掃把先。早晨。你算可憐我啦！你派個掃把星做我 partner，咪即係叫我去死？我寧願拖狼狗行街啦。281，而家全個上環差館已經同佢行過實必㗎啦，只有老兄你例外，人哋會以為我同你有路㗎。唔會嘅，人哋以為你同我老婆有路咋。你話咩啊？唔係啊 Sir， 我係話戴綠帽好過瞓棺材咋。你既然咁講，我識做㗎。呢個禮拜咧，我會特別安排你哋留喺差館裏邊做嘢，唔使行必。喺差館裏邊做嘢，咁就唔會有危險啦。你翻出去先安心做嘢啦。Thank you Sir。TC 3662女子方向阿 Sir 報道。唉，你入嚟唔識敲門先嘅咩？阿 Sir， 我敲咗咯，仲聽到你叫我入嚟嘅。唉，你閂埋道門，認識下你下個禮拜嘅新 partner 啊。Yes Sir。哎呀，你流鼻血啦！會掂我？仲有牙血添啊！唔好逗我！我有紙巾啊！唔使啦。我真係冇掂過佢啊！你過嚟，你跟我過嚟啊！你同我坐低先。
無端白整把刀喺度都有嘅。我話俾你聽下，而家全世界都啊，冇喐，你同我坐定。 Yes sir。嗱，我而家好簡單扼要咁同你講，閣下最好下個禮拜請病假，請幾耐唔緊要，我批准。我冇病啊。冇病當休養。阿 Sir， 我上個月都已經休息咗3個禮拜啦，我覺得我喺度浪費納稅人啲錢啊！納稅人如果明白，佢哋係唔會介意嘅。阿 Sir， 我幫你整死佢啊！我幫你整死佢啊！係咪阿 Sir？ 我幫你搞翻掂啊！我殺咗你啊！後會有期，師姐，得閒翻嚟坐，得閒翻嚟坐。手快啦，仲唔殺晒？喂，搭10蚊裝啊！好啊！嚇！報道啊！我殺咗你！喂，呢條友真係狼啊！唔加人工啫嘛，斬咗老細個頭落嚟啊！哇，咁個頭揾翻未啊？未啊，而家咪揾緊咯，都唔知佢收埋喺邊。呀，拎開拎開！王 Sir 啊，點啊？覆咗哥啦，周 Sir 叫我哋即刻去嗰度打牌喎。正啊！喂，即刻收隊，揾人留守現場。 Yes Sir。當然。3028、2643、7119，你3個喺度留守現場，其他收隊。阿 Sir， 你有我3個，而家剩翻我一個。係啊，7219話請假，2643話病咗。咁即係叫你盡忠職守啦，唔好阻住啦，我要揾食啊！阿 Sir， 起碼揾翻個頭先走啊！阿 Sir， 你唔使騰雞喎，我一問到就會打電話翻嚟叫你揾噶啦。 專家話睇電視可以壯膽。現在播映《無頭東宮救太子》。專家話飲嘢可以鬆弛神經。喂，何守信，打去加拿大啦！張卜卜過嚟啊！嚟啊！ 喂，你過嚟。師兄啊，唔好叫我花名啦，叫翻個真名大波波咪好咯。 I'm sorry， 大波波小姐。嗱，呢單無頭公案你知㗎啦，呢位就係男主角。唔該你幫手問下佢個頭擺咗喺邊度啦。如果問到嘅，你就打呢個電話俾3028，叫佢 check 佢。OK？ 冚家產啦，你唔想大啊？嚇！你仲唔講？信唔信啊？即係打鑊金嘅你啊！好講啦喎，擺邊？ 唔係咁問啊！呢個方法我用過唔得嘅，因為呢條友咧索索地嘅。等我嚟啊！嗨，弟弟呀，你好嘛？你講俾姐姐聽，個頭擺咗邊度？都話冇害咗啫。大寶寶咩話？個頭喺個櫃度啊！等我睇下先嚇。 千祈唔好喺個櫃度啊！冇事，報喜先。喂！喂！大寶寶啊，我哋拍檔咁多年，你幫下我啊！當問唔到口供，唔使我揾得唔得啊？你識得我咁多年。 你知我細膽，如果俾我揾到嗰啲嘢，就嚇叫死我啦！咩啊？你都黐線嘅，個頭點會喺個籃球？喂，周 Sir 有冇搞錯啊？我伙計有事啊嘛，我搞掂就翻嚟嘅啦。咩話唔算？唔好啊！我一世都未贏過師係幾抵㗎。阿 Sir， 咩事？我想調去第二個部門。 你調我得唔得啊？哦，你想我調你係嘛？我調緊你都得啦，我陣翻去調你。阿 Sir， 我同大寶寶拍檔咁多年，你調埋佢啊！好，兩個一齊調。Thank you, Sir。
談判專家咧喺嗰邊。行開啦，左頭左勢。企圖跳樓嗰嘢就喺嗰邊。係啊，阿 Sir。唔好行埋嚟啊！我跳落去㗎我。行開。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有冇搞錯啊？規矩距離係6尺㗎嘛，咁遠啊嗌定先，嗌咩啊？有咩事跳樓啊你啊？股票仆街，老婆跟佬，仔女不孝，生意不經，債台高築，仲唔跳樓？唔通買樓咩？老兄，請你睇下呢幅美滿幸福圖，你就明白到人生係充滿希望，係幾咁美麗嘅。如果你唔死，你哋係肯定會變成佢咁嘅樣。請問你中意嗎？阿 Sir， 好彩你唔死得咋。爭啲俾你累死啊！翻去坡你要你守廟。命中注定，我唔係封神就自鬼噶啦。阿 Sir， 有個人求個個部門都冇人要啊！咁雞，哇，果然係喎，咩戰績都冇嘅，得場就係講佛經，唉，唔做師姑係嘥晒，調佢去猛鬼部隊啦。警察部係咪有個叫猛鬼部隊想借我哋個軍營訓練啊？係啊，不過拒絕咗啦。唔好，一於借俾佢哋，後日我哋全營撤退。 Yes sir。有，唔好泄漏出去。我哋軍營鬧鬼唔見咗30個啹喀兵。Yes sir。今日開始入營訓練，希望大家同心合力捉僵屍。Yes sir。牛乜嘢牛？而家趕狗咩？牛！咁即係睇唔起我哋中國人啫。我平生最憎兩種人，一種係種族歧視嘅人，一種係啹喀佬。都好，林音甲度衛風和暢喺呢度2個禮拜學唔到嘢都益下個肺。涼浸浸。直頭陰風陣陣添啊！咁啊基啊，聽我講啊，你有機會掹就好掹啦，此地不宜久留啊！我掹咁你點啊？我當翻咗屋企咯。喂，行啊！掉咗口煙佢，大家企直。炒我啊！炒我一盤，橫掂我都俾人屈入嚟嘅，我啲兄弟好支持我嘅。入聲，即刻入營。超，話入就入，咁我咪好冇 face，兄弟們嗬。阿 Sir，face 對我唔係咁重要嘅啫。係，誒，你冇講嘢啊！我見到你係反胃啊！我叫摩羅仔啊。我叫孟超啊！有啊！誒，點解個個叫你掃把星嘅？哦，可能同親我一齊嘅人都冇咩好叫過咯。掃把星，嚟！黐線！行。阿 Sir 啊，阿 Sir 啊，呢班友嚟玩嘅咋，點成才啊？不如早啲撇啦。雲章，金馬基 Yes sir。你跟我最耐，我最睇得起你，做個好榜樣俾大家睇下。Yes sir。實在太失敗啦！金麥基 Yes sir。你哋感動成咩樣啊？阿 Sir， 今晚第一晚俾大家輕鬆下啦，雞翼定豬扒？仲叫我食，就算我食啊，都食而不知其味噶啦。好啦，整夠啦，實在冇眼睇啊！你唔使緊張，我唔係蛇仔明，我係蛇仔明嘅孖生兄弟大蛇恩。我今次決心加入猛鬼部隊，係為弟報仇嘅。馬仔強，放
放手先，相信呢位阿 Sir 明白事理，唔會亂嗌嘅。唔好嘈啊！哇！今次嗌得好凄厲喎，唔係撞鬼係嘛？收聲啦，噏臭口。食嘢咧？呢位叔台今年貴庚啊？更年期過咗，唔適宜溝女嘛，我知。呢啲咁嘅環境啊，好彩有個爐喺度，如果唔係啊，好惹鬼嘅。喂，夜晚唔好講鬼啊，連個鬼字都唔好講啊！夜晚講鬼啊，啲鬼會嚟噶。咁多嘢唔講鬼，鬼有乜好講啫？冇乜鬼啫。唔會嘅，我唔會變僵屍嘅。見鬼你咪好彩咯，見僵屍啊你就大鑊啦。好心你唔好扮專家咧。咁你係專家？我唔係，不過我老豆係，我阿爺係，我哋幾代都係。我入 camp 之前啊，我老豆俾咗一本《伏魔大法》俾我啊，想唔想聽下關於僵屍啲嘢啊？好啊，講嚟聽下。咁你聽住啦。你講啊！嗱，一個人俾僵屍咬過之後會變成咩屍呢？就決定喺佢被咬嘅時候驚慌程度有幾多啦。如果被咬嗰陣時嚇到縮咗，好似白痴咁嘅，就叫做喪屍啦。如果嚇得嚟仲要少少驚嘅呢，咁就係變成另一隻吸血僵屍啦。係得呢兩種咋？唔係啊，仲有一種叫人狼屍啊。人狼屍？點解叫人狼咪好屍啊？似人狼咁咯，有月光佢就變，冇月光佢咪正常咯。嗱，聽住啦，第一次變呢係有程序嘅。呢個程序係唔會亂嘅喎。首先呢，眼眉條、面部肌肉收縮，不能自制，跟住就飆埋隻狼牙出嚟，開始想揾嘢咬啦。然之後呢，流口水啦，手腳麻痹啦，全身神經不受控制，發晒蹄騰咁，跟住喘氣加速，迷失本性。哇！迷失本性？唔係啊嘛，咁犀利？喂，咁跟住點啊？跟住呢，就會脱離人嘅行為，動作似狼非狼，似狗非狗，亂爬亂跳，咁即係咩啊？咁咪即係好似癲狗咁咯。你作死啊！自己人都嚇，唔該你分埋位先啦。啲咁嘅環境最好玩到上擦鞋補補飛先之所以會變人狼屍呢，就係因為中毒未深啦。即係有冇得救啊？冇月光咪冇事咯，好似香港腳咁，成日着住對鞋啊，臭唔臭有鬼人知咩？哦，哇，燒晒啦！喂，冇炭啊，去執啲樹枝啊，冇炭咁。你真係博學多才啊！阿叔，你就夠搏啦。我明嘅。咁樣嚇佢哋實在太過癮啦！佢哋唔驚，就唔會認真接受訓練。你兩位咁樣幫我忙，就等於幫我訓練咗佢哋。我係咪可以即刻參加猛鬼部隊？我考慮下啦。冇得考慮。好，唔考慮。大佬，喂，大件事啦，大件事啦，有料到啊！阿 Sir 揾咗個粉槍扮鬼嚟嚇我哋啊！唔係啊嘛？唉，唔使跳啦，唔使跳啦，行得啦。大佬，有兩個人走咗過去啊！少人嘅你嚇，多人嘅留翻俾我。咁嘅造型仲唔嚇死你哋？呢度嘅環境都幾好啊！可能係我嘅造型太堅啦。咦？點解馬仔強慘叫嘅？佢嚇人嘅喎，真係耐人尋味。點解大佬嚇人都會叫㗎？扮鬼嚇我哋，你梗係屎不痕啊！唔恨啊，俾啲實際行動你啦！螞蟻嚟啦，倒落去啦，倒落去啦！唔介意啊，佢話唔介意啊，仲好歡迎添啊！唔介意，仲好歡迎添啊！倒落去咯！點解我會喺呢度㗎？
我係差人啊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係同啲朋友上嚟玩噶，而家唔見晒佢哋，我好驚啊！你識驚我都冇咁驚，行啊！阿 Sir， 我哋咪應該翻轉頭咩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嚟嗰時係行上山嘅，而家咪應該翻落去咯。係啊。